咦，胡禮亦都唔掂喎，咬住咯，睇住佢咬住落兩個腳照腳落。哦，翹住落。胡禮又出場，治理傷勢好啦，而家意大利抌出界外球啦。史基拉斯哎呀，自己滾水淥天陰公啦。如果胡禮係牙煙啲喎，係啊，嚇。呢個史基拉斯。去龍門咩事先？你睇下龍門咩事先？龍門根本就發覺唔到後邊有人追埋嚟，所以佢接咗波之後碌前一腳俾人搶低咗啊嘛！而家睇下咩事？搶咗個波啊！呢個波應該俾巴治奧搶到嘅，喺後邊偷嘅巴治奧埋去。佢唔知道後邊有個接埋嚟，巴治奧捉咧佢個波睇下點先。冇事啦咁。國家殺到，翻佢，一叫，哇！有冇越位啊？冇喎，冇啊，純技術入添。好咩？俾巴治奧咁樣搞掂啊！斯路頓你都算冇貓燒鬚啊！呢個波。最後一場世界盃，喂，真係呢個對佢英明嘅有選啊！真係。啊！對佢英明真係有出嚟又越位嘅喎，呢個後衞出嚟啊！係啊，對佢英明真係好有選。唉，估唔到啦，斯路頓啊！嗱，同個體貓師哥老貓屎個坑渠中間，醫生人嘅世界盃最後一場波，你呢個越位喎，真係有啲平排當越位喎，平排越位啊，一個後平排喎，越位啊，肯定係啊，冇越位我唔敢講啊！佢就係佢係要兩個球員㗎嘛，係啊，龍門出咗嚟啊嘛，龍出咗嚟咯，啊肯定越位啊，肯定係越位啊，越位啊！兩個人因乜嘢？兩個啊嘛，因為龍門出嚟啊！呢個最理解呢個位呢球波，我啊唔敢肯定啦，唉！哇，到入嚟啦，睇咗咯，胡禮啦，胡禮唔打得啦。委拍出啦。